好，今日咧又再一次翻到嚟咧，有我 Anson 同埋陳博士啦。咁啊，今次呢一集咧，我哋有啲特別啦，我哋邀請咗一個嘅嘉賓啦。咁平時咧，我哋成日講咧關於腦神經啊，咁啊陳博士又好中意講有四個腦啊，有四 Q 啊，好多嘅嘢咧。如果冇一個即係真實嘅case 喺裏邊咧，其實我哋好難去理解啊嗰啲背後嘅原理啊。咁今日我哋好開心啦，邀請咗咧我哋嘅嘉賓咧阿 Casey。咁 Casey 咧就嗱，據我都係第一次同你見面啦。我認識你咧就係、原來你細細個就係有俾人哋欺凌嘅喎。咁跟住係啊，咧係咪啊？一路即係長大之後咧，可能都會對你嘅即係身心唔知會唔會造成一個幾大嘅影響啦。最後就產生咗一種咧，我哋有時睇戲會聽得到啊，一個病名叫解離症係咪啊？啊，咁咧就其實我都唔係好知咩嚟，一陣就要多啲問阿陳博士去解釋究竟呢個係咩嚟嘅。咁但係咧，你又好傳奇喎，去到啊，即係你大概係咪即係40歲左右咧，就開始又去讀書，咁然後咧又愛上咗畫畫，咁然後又獲得咗好多好多唔同嘅獎項啦。咁呢個咧，我自己聽到咧，我都覺得啊，好想了解你嘅即係生命嘅過去同埋將來啊。咁咧就嗯好開心今日咧揾到 Casey 同我哋一齊分享啦。咁啊，當然啦，有我哋嘅陳博士。就會當中咧，就去即係將一啲好專業嘅術語，或者我哋有時聽唔明嘅嘢咧，就去俾佢去解釋啦。咁啊，Casey 可唔可以咧，即係簡單你又介紹下自己？可能我講得唔啱啊，即係對你嘅據你嘅背嗯，景。大家好，我係 Casey 啊。咁我諗我講翻我細個嗰個經歷咧，就其實最主要首先係喺我大約4歲嘅時候咧，我喺石澳，即係爸爸帶我同我家姐去石澳游水，佢就嗯吹咗隻吹氣嗰啲艇仔，咁就坐艇仔，即係橡皮淋嗰啲啦。咁其實係喺唔深水嘅，咁點知有個浪就成個艇仔反咗。咁反咗之後咧就，咁我姐姐就冇嘢啦，佢自己識企翻起身。咁我4歲唔係好大，咁我就俾個浪捲嚟捲去，我就結果俾佢捲咗出海嘅。咁呢個係即係第一部分先啦。咁喺我同陳博士對我個治療過程裏邊，佢係探索咗我呢樣嘢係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嚟嘅。咁嗯4歲嗰陣時，我係讀幼稚園。咁而家去睇翻以前嘅經歷，就係應該係因為我嗰陣時有一個咁大嘅創傷啦，咁又冇去醫院喎。咁啊，嗯咁之後我爸爸就救翻我嘅時候，佢都係游翻上岸，又記得。咁一陣我可以稍後可以分享下我醒之前嗰個 moment 嗰個解離嗰個狀態。咁嗯應該係因為咁樣啦。咁我細個就好似即係好蠢咁樣嘅，其實可能唔係蠢，係驚，係因為經嗯過創傷所以好驚，即係咁大嘅意外事件啦。咁同埋可能嗰陣時我去見陳博士嘅時候，都分析過我應該係缺氧過嘅，因為我捲入去個水裏邊，我爸爸揾翻我嘅時候，佢係游翻嚟。咁誒咁跟住可能係因為咁個腦可能係鈍啲，即係或嗯者陳醫生嗰陣時講過，因為咁樣去 block 咗一嗯邊。咁跟住到我一路成長啦、翻學啦，就反應比人慢啦，又成日好容易喊，因為驚啊嘛，好對個外界咩都好敏感，好驚。咁我嗯翻到學校都冇小朋友中意同我玩咯。咁嗰嗯種欺凌咧係真係，譬如咁我以前個又唔係一個好靚嘅小朋友啦，即係又肥啦咁樣。咁跟住啲小朋友就會，譬如我走埋去，佢哋真係會即刻走埋去話：誒唔好同佢玩啊，佢好得人驚㗎咁。嗯嗯咁又我又唔知自己有咩咁得人驚啦。咁如是者係好經常，譬如直情係慘到咧，有啲同情我嘅小朋友，好好嘅，即係可能佢家教好好嘅，佢走嚟同我玩，咁會拉我埋去同其他小朋友一齊玩，跟住其他小朋友係調翻轉拉開嗰個同我玩嗰個，你唔好同佢玩啦，點點點，你同佢玩啦，我哋唔同你玩啦，結果就搞到即係冇人同我玩咯。咁我以前喺我由4歲一路被欺凌到大約真係成個小學。咁去哇到我大約5年班就好少少，有啲都係俾人排擠嘅同學，就變咗我哋會喺埋一齊，但係都唔會太 close 咯，因為大家都係俾人排擠，你驚我，我驚你咁樣。咁啊，直至嗯到我中一升咗中一轉咗學校，我才有第一個朋友仔。
所以我嗯喺結交朋友童年結交朋友嘅時候係一個障礙啦。亦都嗯喺兒童心理學，大約其實4、5歲係兒童發展交友同輩交友關係，變咗我嗰忽係好缺失咯。咁嗯誒跟住到中一開始有朋友啦。咁我喺嗰陣時，陳博士同我治療嘅期間，曾經有一段時間咧，經過佢嗰個治療，或者係佢會同我講咗啲嘢之後，翻去咧，我就會發現咗，我唔知陳博士仲記唔記得，我打咗一篇俾佢，一路喺度回憶 Y 帶。原來我喺大約4年班嘅時候咧，喺個內心自己一個人喺個內心同自己講，我需要變得誒要變得好靚，同埋要變得好叻啊！嗯咁究竟變邊樣先咧？咁變靚咗先啦，咁樣跟住之後先變叻啦。原來我喺4、5年班嘅時候，曾經同自己做過丟咗一個咁嘅承諾嘅。咁我相信呢個係我其中第一個解離嘅狀態。咁我之後，我好記得我大約喺5年班到我爸爸，我就開始講嘢。因為其實我細個就唔係好講嘢嘅，即係可以全日都唔講嘢嘅。咁跟住我就開始成日講嘢。我好印象中，我記得我爸爸同我講啊，有一日望住我個女唔同晒，點解咁多嘢講嘅咁樣？咁我回想翻，即係我而家好翻咗好多啦。咁我回想翻，我嗰陣時應該係第一次解離狀態，就係變成咗一個第一個人格先嘅。係啦。咁因為我嗰個改變咧，係全部屋企人啊，譬如可能啲鄰居啊，我哋以前七幾年代都係住喺啲公屋，啲鄰居都會覺得啊，點解你成個唔同晒嘅？就係因為開始會去食少啲嘢，減下肥啊，做運動啊，即係有好多行為上嘅改變。咁就一路到大個咗啦，出嚟做嘢啦，咁就或者我喺度停一停你啦，我想解釋少少啊，即係嗰個從心理學嘅嗰個你個即係變咗啊，然後一陣間你再講啊。咁咧其實我哋即係一個 BB 仔嘅孕育咧，其實就係由42天開始有個腦神經，即係第一個腦神經，我哋叫 neuron，即係叫神經元開始。到我哋出世嘅時候，差唔多有100億嘅腦神經細胞嘅。咁而100億嘅腦神經細胞咧，佢哋咧就會開始大家有個網絡嘅聯繫啊。咁咧呢個網絡嘅聯繫咧，係一個腦神經可以有1500個聯繫網嘅。咁一路咁樣生到幾多歲咧？就係生到咧係即係3歲咧，佢就即係差唔多打開呢個即係個網絡㗎啦嚇。咁但係咧，你適逢你4歲，咁咧就驚一驚。咁咧呢個咧可能係會令到你好多嘅腦神經嘅 connection 咧，可能係有影響，甚至斷咗嘅。因為無論點咧，去到15歲咧，佢就會冇咗一半㗎啦。即係你少用嗰啲咧，就會冇咗㗎。咁所以咧，你有一個現象咧，就係你4歲一個咁沉重嘅一個驚嚇，咁令到你咧就嗱，我哋腦神經有一個叫做杏仁體。咁嗰個咧就係處理情緒嘅，即係你係得3樣嘢嘅啫。當你有壓力有驚，一係就打就 fight，後來你就 develop 咗呢個性格嘅。其實一係咧你就 fly 走佬啊，然後一係咧你就 freeze，即係咧係麻木同埋咧係即係好似冰封咗咁。咁我懷疑咧，即係你個腦神經就因為係咁樣樣咧，可能就開始冰封啊。再加埋咧，你如果3、4歲開始2、3歲咧，就學去認嘢、去講嘢啊！即係咧，譬如話蘋果、香蕉、樹木、人，咧要不斷去講嘢咧，你個語言能力，我哋叫做認知。所以咧，點解疫症咧嗰幾年咧係好影響啲 BB 長大，因為佢去玩，佢手腳要喐，跟住咧佢係會去認一啲學認。爸爸媽媽碗飯餓要講到出嚟嘅，咁呢個都影響到你，再加上你咁樣樣自閉咗咧，突然間自閉咗、封閉咗、frozen 咗，咁變咗又個樣又即係因為生心由生，生由心生，即係你個心係已經係好似即係 close 咗啊！突然間有一顆花慢慢長大，突然間 frozen 咗。咁於是你又唔識同人溝通，個樣又即係又唔識點樣樣去處理咧，
咁變咗你嗰幾個黃金時代咧時間啊，就係去識嘢、識字、記憶。你呢啲細路仔咧嚇睇金庸小説啦，啲細路仔記憶力係好高㗎，即係創意又好高㗎。咁咧就又可以學習同人 social 啊，幼稚園最緊要係 social 啊，唔係讀書嘅。咁然後即係你斷咗一層，咁變咗咧突然間咧嗱，另外你正話提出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呢個就叫做 self talk 啦，即係自我講嘢啊。嗯乜自我講嘢咧？你話我要靚嗱，呢個係好重要嘅。呢個喺心理學裏邊咧，因為你點樣睇自己，你話我好肉酸，冇人要我，咁你就變咗謝晒，你就係肉酸，你會慢慢唔肉酸都變咗肉酸，因為你同自己講我係好肉酸，咁然後跟住咧嗱，因為我哋喺呢個即係Zoom 裏邊，我哋時下再教即係大家點樣樣去 self talk 咧，係令到自己會變成第二個人啊！呢個係好重要喎，因為你個腦神經咧係同你自我認識自己咧係直接有影響嘅。如果你覺得自己衰冇用，咁慢慢你就真係冇用嘅。咁你會唔會覺得你後來咧長大嘅時候，你覺得自己好似越嚟越有用啊？你畫畫越嚟越叻，人哋又讚你，你又自己好肯定咧。其實你係突然間可以變咗另外一個人嘅。咁所以咧，我哋話個即係譬如解離症啦，呢個係一個好靚嘅名。以前老土啲咧就叫多重性格病。咁一陣間等你講啦。咁所以咧，我又想講翻咧，點解你由一個應該一路發育嘅小朋友，慢慢封閉咗自己，就係你嗰次嘅經驗，石澳嘅經驗。一陣間你再講講其他。我都幾認同你用冰封嗰個字，因為如果我係斷咗咧，我之後應該係一路都蠢下去，但係之後變咗冇蠢下去，就應該係冰封咗。到之後係啊。啲人格就幫我溶翻嗰啲冰，跟住所以嗰啲又會活躍翻。所以我話咦，你畫啲畫咧，我其實就係想研究下你啲畫咧，就係即係又好似雲，又好似海，又好似腸，又好似咩？其實係好多 imagination 可以幻想嘅。咁啊點樣樣咧？即係你冰封咗咧。如果我哋話即係呢個多重性格咧，就開始起咗一個埲牆嘅，就隔絕咗啦。你就變咗一個性格。咁跟住咧，你又同自己講，我要 create 一個性格，但係你融合唔到啊，兩個結合唔到，變咗你有另外個性格。咁你變咗咧，就係你兩個溝通唔到嘅，即係最簡單就係夢遊啊！有啲人咧夢遊，佢夜晚黑發夢咧，佢做好多嘢，但係醒翻唔記得嘅喎。咁呢個咧，即係多重性格病咧，係有啲類似咁嘅情況咯。即係我嗱，你一路講，我又想即係我哋嘅聽眾咧，即係我又從一啲比較學術啊、腦神經咧解釋少少。咁然後你又係啦。講翻你嘅心路歷程，咁跟住睇下我哋 jam 成點咯，好嘛？係啦，所以咧，我其實咧有好奇啊，因為我想試下從聽眾嘅一個角度咧問一啲比較蠢嘅問題，因為咧我係嗱，我咧分享下。就通常睇電影啦，咁啊，咧一聽到嗰啲叫解離症或者有啲角色話哇有32個性格㗎喎咁樣。咁啲性格會喺度不斷變啊，即係得閒攞咗第一個性格，跟住有時第二個性格，咁喺度 switch 緊噶嘛。咁嗱，我頭先一路聽你嘅成長咧，咁我聽到一樣嘢咧，就係你可能某一件嘅事件，令到你突然間咧引發你開始咧個性格產生一個好大嘅改變。嗱，咁如果我諗翻，其實我細細個長大嘅時候，我都可能會遇到某一啲事件咧，令到我個性格會改變噶嘛。咁但係我認同。點樣可以定義為呢個係一個真正嘅解離症咧？佢係咪真係一個性格同第二個性格或者第三個性格，佢哋會互相好似喺度打交咁樣，會走出嚟啦？即係我就睇戲，我就見到係咁樣，但係實嗱，質咁你聽上係。阿 Casey 講咧，佢就係咁樣樣嘅。其實真係咧，即係話點解你平時我哋遇到困難，咁我哋都會唔開心。但係呢個問題就係話你遇咗一個好大力心靈嘅撞擊啊！我哋話或者係虐待，或者你見到一個好恐怖嘅事件，你唔想記住嘅。咁你咪將佢好似放喺一個compartment 咯，即係好似我哋即係個櫃桶咁咯。你藏咗喺個櫃桶，我唔想記得。咁但係佢仲喺度啊嘛，個問題，你只不過將佢放咗個盒裏邊，或者放咗個櫃桶裏邊，但係佢有時會走出嚟噶嘛，偷走出嚟噶嘛，因為所以就係點解啲人唔會記得佢另外一個性格做啲咩咧？有一次我有同一個有錢人傾偈咁，佢話個太太咧，哇，即係好憂鬱症啊，唔出嚟喎。
咁咧好多好耐啊，一兩年都唔見佢嘅。啊，突然間佢話請食飯，因為我去美國啦，咁啊請食飯，咁啊十幾人一圍台，咁佢 Billy 林喺度講嘢喎嗱，一個唔想見人嘅一個性格，Billy 林喺度講嘢嘅，但係突然間咧，佢全部講晒英文喎，即係我哋係廣東人嚟噶嘛，有啲人直情唔識聽英文，個 Billy 林喺度講英文，然後突然間佢同佢個契哥講咧，你唔好偷酒飲啊，飲酒啊傷害身體，佢係咁指責佢，好似做咗個大人咁。咁跟住冇幾耐，突然間咧，佢自己偷偷地飲酒喎。咁啊，即係咁跟住我哋話你唔飲得㗎，你正話鬧人，佢話唔好啦，即係變咗個細路仔啊。咁所以你發覺咧，但係我話咦喂，我係同佢個老公講話，哇！我今日發現你老婆有5種性格喎，即係一晚裏邊有咗5種出嚟。咁佢哋都好愕然啊！佢哋就咁睇精神科醫生就話佢有呢一個叫 bipolar，即係鬱躁症嘅啫。我話5重性格喎，你又發生咩嘢啊？佢話咧，因為有一次咧，因為佢哋有錢咧，俾人哋標心啊，即係唔係細路仔喎，即係綁咗喺天台度好耐時間喎，佢好驚啊！咁突然間佢腦裏邊做唔到咧，佢突然間分裂咗幾個性格出嚟。而佢哋咧呢啲性格咧係溝通唔到嘅，咁而家我哋要醫佢咧就幫佢溝通，所以我幫阿 Case 講，即係輔導佢咧，都係想打通我哋叫做打通佢嘅任督二脈。係。咁呢個交翻俾你，你自己再繼續講點樣孕育出你有幾種嘅性格，然後點樣去打通佢咯。OK，咁我頭先講到，跟住第一個性格啦，跟住就結婚生仔啦。咁其實一路都有繼續讀下書嘅。咁我本身一路都我中意讀書，但係讀書唔叻咯。但係我就幾好學嘅人嚟嘅。咁跟住到結婚生仔啦，咁就陳醫生陳博士有個提一個 point 就係我先生係一個咩人啊？我先生係一個專業人士啦，係一個急症室醫生嚟嘅。咁喺某程度上，對於個外界會覺得我同佢個學歷相差好遠。咁你問翻我當時點解我同佢都拍咗4年拖先結婚嘅？咁又即係唔係衝動啦，係咪先？即係唔係拍咗2個月，哇好衝動結婚，即係正常嚇。咁點解會同佢結婚我都唔知啊！你問翻我答你唔到嘅，睇下陳博士答唔答到我哋。咁靚女咪同你結婚咯，或者你個人係好人喎。如果我認識你咧，其實你個人係一個好細心，個心地係好善良嘅，所以你先俾人恰啫嘛。咁嚇，咁同埋佢有咁你係都好聰講過嘅。明嘅，你係聰明係嘅，即係嚇。譬如唔係你以後點？如果你係好死蠢嘅，你點要讀書攞到獎？同埋咧，係同埋你啲，其實我早就見到你啲音樂世家。你譬如你話你個仔學嗰啲拉 violin 咧，你根本就喺側邊一聽你就知道係邊個音係啊準嘅，即係你係有啲係。天生嘅嘢，所以我直情係，我直情聽得出我個仔個小提琴老師係，譬如我唔係望住啦，佢哋喺房拉，我小提琴老師，唔係我仔小提琴老師喺度試琴，我係聽得出佢換咗唔同嘅琴，同埋佢邊隻琴係上大台，邊隻琴係我哋教學。我到入房嘅時候問下老師，跟住老師係好震驚。係啊係啊。係，我喺一個廳出邊聽到。所以其實好多人咧，其實即係譬如話81年攞諾貝爾獎一個即係腦神經心理學家，佢研究腦，佢話而家一般人係用咗3% 啫喎，你個腦神經嘅即係嗰個功能啊，用咗3% 啫喎，所以你可能你一出多1% 已經叻過好多人㗎啦。同埋你個右腦係好犀利嘅，咁一陣間我哋先至講你一路點樣樣變成一個藝術家啦。好啦，你可以繼續咁跟住講翻你個心路歷程。跟住就結婚啦，跟住結咗婚就頭嗰幾年普通啦，即係唔係太開心咯。即係婚姻同拍拖係兩回事啦，同埋即係結咗婚好似係兩個家庭嘅嘢，咁你要應付雙方嘅父母啦。咁我有嚴重嘅婆媳糾紛。即係我奶奶係對於我嚟講好難相處啦。咁當然佢嘅出發點都係佢好錫佢嘅仔啦。咁我係就算我無論邊個人格，我都係能夠理解呢樣嘢，因為我自己細個嘅時候有咁嘅遭遇，我係好即係如果有個媽媽係好緊張個仔，而去對個新抱有排斥，我係好能夠明白，因為佢係愛子心切。因為我自己童年，我爸爸都好錫我嘅，所以我好明白呢樣嘢。但係同樣地，
我媽媽無法幫我去協助我，唔能夠俾人欺凌。例如，譬如啲同學話我醜樣，其實我媽媽有冇可以幫我扮靚少少咧？你明唔明啊？即係我會有咁樣諗咯。你可唔可以幫我整好少少咧？咁我咁細個唔識整，如果你整好少少，我咪唔使俾人欺凌咯。我最多係肥嘟嘟啫，但係起碼我人哋覺得我靚靚地，即係我喺個內心世界會有呢個感受。咁跟住咁好明嘅，但係哎呀有啲 emotion 添。即係好唔係有 明，但 emotion 係你用堅親陳博士都會喊嘅，真係唔好意思。即係明還明咯，同你誒去理解係等等係唔好意思，即係明白同你感受係唔同咯，係啊，係，即係個理即係性同埋個感性唔一樣。係等等啦，唔好意思啊。唔緊要。我見親你都要帶紙巾啊，陳博士，即係到而家都係一樣。我見親佢，佢都要準備一盒廁紙同埋一個empty 咗嘅垃圾桶。我一嚟咧，佢就放晒喺我面前，嚟大把。OK，其實你可我以冇諗到，抒發到你我嘅感受，冇諗到，好依然緊要。見親你，我都係咁樣。係啊，即係有可能你個感覺咧係冰封咗嚇，所誒，以 that's why 咧，而家你一諗翻個感唔係因受可以為其實表達出嚟。童年除咗俾學校同學欺凌，其實屋企人都係欺凌我，即係譬如啲鄰居啊或者親友啊，即係有啲長輩都係欺凌我。譬如佢哋會指住我，你因為其實我細個可能因為驚成日會匿喺台底啊，即係匿埋一角咁，但係我好乖啊，唔會搞事，即係佢哋就會話我，你睇佢成日縮埋一邊，唔知喺度做乜，即係會好多指責。咁你變咗你知童年兒童係被外界去去認識自己個自我認同啊嘛。咁你係啦係啦，長期咁樣俾人話，即係你就會塑造話俾自己聽，你自己係一個陳博士頭先又講你係一個好差嘅人，你係一個咩都唔得、係啦，咩都唔識咁嘅人咯。咁譬如，但係我會其實陳博士，我會喺個心度反駁你，知唔知？譬如我其中有個 auntie 啦，唔講乜嘢咩男家定女家長輩啦，即係佢會成日話我，你睇佢又唔講嘢，點，跟住我會答佢，我乖啫嘛，我唔嘈住你哋大人傾偈啫嘛，你做乜要話我啫？原來我喺個心度係會反駁佢，咁但係係外在係無力反駁啦，即係仍然係縮埋喺一邊，好唔開心咁。咁漸漸地就我相信我諗係人都聽得明啦，一個細路仔咁樣都唔會有啲咩自信心啦，係咪？嗰陣時陳博士好擔心我自尊心係低到腳眼咁樣，即係佢都講過，我見到一個人嘅自尊係低到咁樣，咁得人驚嘅。咁 OK，而家冇事㗎，而家我做嘅係唔會有呢樣嘢發生。咁點咁解你後來可以變成咁一個跟住先講到結婚咁勁生仔啦。嘅人咧嚇？即係話理性先啦，講翻，即係你有另外一個係綽號喎，你有三個性格喎，係咪？即係嚟第一個就係你以我另外一個前嗰個。綽號係啦，而家嚟緊會講另外一個綽號。咁由於婆媳糾紛喺婚姻上，我先生嗰邊嘅人啦，就好覺得我係高攀佢嘅，係咪叫我高攀佢？即係我唔應該係，係啦，即係佢可以揾個再好啲，就係由於有呢一個咁嘅世俗嘅角度去指點我，咁變咗我係非常之大壓力係。嘅。咁但係我自己咁樣啫，我想個仔健康快樂，咁我一路都係對住人都係笑嘅，都表現得好快樂。我相信應該係因為呢個動作，就令到我嘅壓力喺入邊爆煲啦。咁我唔知幾時我答你唔到，我就變咗一個身份證叫白太啦，一個持家有道，任何屋企嘅問題都能夠解決嘅。咁基本上我先生嘅工作佢放喺嗰時啦，即係我公平啲，佢而家唔係咁，佢而家對我好好嘅陳博士，OK。咁佢以前都係一翻嚟就淨係瞓啦，除咗瞓之外就都係瞓啦，然後都係瞓啦。咁我我即係好坦白講，嗰段時間我同個仔，我覺得我哋同單親冇分別咯。我屋企有個男人嘅角色，嗰個就係我工人咯。我工人好似一個男人咁，所有老公應該做嘅唔可以咁講，即係所有屋企男士應該做嘅嘢都係我工人做咯。咁咁基本上我就咁亦都要照顧我先生啦，因為好多人會俾壓力我啦，會同我講誒你先生翻工要好多精神啊，點啊。基本上我有一個好可怕嘅位就係
我同我朋友發現，我好朋友 Winnie 啦，陳博士記得啦，我係譬如嗱兩夫婦一定會有嗌交啊，女人總有 emotion 啦，即係會嬲，我係唔會嬲出個24小時嘅，只要佢聽日要翻工，我就喺佢翻工前就會冇事噶啦，因為唔想影響佢工作，因為佢背後係有好多生命喺度。我覺得呢份對於我嚟講係一份慈悲，但係同樣一份好慈悲嘅壓力咯。咁所以咁你諗下一個情緒無法宣泄，喂佢屋企又咩都唔理，又唔理我，情人節永遠去翻工，我生日正日佢都係翻工嘅，咁我都唔可以發脾氣，唔可以嬲，冇連嬲嘅權利都冇，你可想而知一個人嘅自尊幾卑微啊！咁啊爆煲啦，咁啊結果就我唔知幾時啦嚇，就變咗一個好強嘅女人。咁喺屋企管理晒任何一切，亦都不斷去讀書，咁讀咗好多嘢嘅。其實我都讀咗好多嘢嘅。我其實係未變呢個人格嘅時候咧，前一個人格咧，我都雖然我讀書唔叻，但係我讀出嚟做嘢嘅時候，我都係會有去讀電腦。譬如嗰陣時，我係讀咗個而家唔知啲人識唔識嘅讀咗個 Novell Networking Engineer 嘅課程。咁嗰陣時攞咗個 Administrator 嘅牌。跟住只係 engineer 講我冇攞到，因為爭一科我就結婚，所以我就冇繼續。咁跟住到講翻頭先啦，即係變咗好強悍嘅女人，咁佢就有個名號咧叫白太啦。係。咁白太就讀咗中醫課程啦，睇易經啦，睇咗好多中西方嘅哲學書啦，喺屋企雖然有個工人啦喺屋企，但係佢都冇停過，不停喺度讀書啦。咁最重要就係喺大約我個仔讀中學嘅時候，咁白太咧就去喺香港嘅一個叫公開大學，而家叫都會大學啦，讀咗一個通識學位，主修心理學，不過讀中文嘅。咁就喺大約43歲，唔知冇記錯43歲嘅時候係畢業，跟住心理學係頒咗個獎學金俾我嘅。咁即係好似特首獎學金添，我記得係嘛？唔係特首獎學金，佢係叫唔知叫梁咩唔記得咗。總之係心理學係頒嘅。咁事實嗰陣時讀書成績係好好嘅，即係心理學啲成績科啊，研究90幾分嘅成日都。咁但我覺得講講你點樣厲害啦。其實咧，你老公咧就係咧，即係中學咧係1級香港嘅最高級嘅名校，不過我費事講啲名。佢入咗大學咧就係1級，即係 Hong Kong U 嘅醫學院。咁然後其實佢咧就做醫生，佢初初做腦神經科添，即係去開到。唔係，係去做心臟係嘛？急症室。急症室啦。然後咧佢係係做埋 consultant 喎。如果醫生嚟講，去到 consultant 咧，就係顧問醫生係差唔多最高級㗎啦，即係響即係佢哋個領域裏邊。咁但係咧，你帶你嘅先生嚟，嗱，你先生係一個絕對嘅好人，但係咧你喺佢面前咧係鬧爆佢嘅喎，即係咧你鬧爆佢就唔係因為你大聲你惡，而係你係好有道理啊！咁咧佢都駁唔到你啊！即係我就係用呢個咁簡單一個1級中學名校、1級大學名校、1級醫學院，然後咧攞好好嘅成績，竟然俾你鬧得爆咧！即係用理性啊！即係我覺得你係好有道理，所以我點解中意同你做朋友咧？就係你係有好有反省能力，同埋你個人咧就好有義氣，因為你俾人恰得多，所以咧你同你啲 friend，你嗰啲 friend 幾乎我都識嘅，即係好 close 嗰啲 friend 咧，你帶晒佢嚟我個輔導中心一齊合作幫助你嘅，你明唔明啊？睇心理醫生嘅時候係帶一紮人去陳醫生度睇，喂陳醫生，我收你一個人錢咧，有4、5、6個嗰啲嘅 assistant 嚟，跟住日後就幫你啊！即係你，即係你，但係我係覺得你真係好肯反省同埋自學嘅，其實係，因為你嘅成就咧，即係就係你，即係我哋好希望呢個節目係幫助咗好多，你覺得自己冇用好慘咧，其實你係好多潛能嘅。阿白太咧，但係阿白太未必係最好噶啦，我覺得而家咧個畫家，不如你繼續講下點樣樣可以。我講下白太個左腦啊！白太，因為我哋今日主題都係講4個腦啦。4個腦係啦，即係好輕咁帶出咗白太。其實白太個左腦嘅理性同感性都好勁。咁白太個
個左腦嘅感性係咩咧？焦慮啦，係咪？我記得陳醫生講過焦慮。咁佢係啊，嗰個因為你有個焦慮咧，時間嘅限制啊，你要逼自己啊，係啦係啦係啦，即係要佢係好做咩做多呢啲嘢嘅。咩啊咁樣樣，係啊，咁佢焦慮到點咧？佢焦慮到連我啲好朋友嘅仔都要管埋嘅，即係佢讀書唔得咧，你佢要管埋，要管埋佢個好朋友啲仔，即係要個個都得嘅。咁咧就咁阿白太佢左腦嘅邏輯好犀利啦。頭先阿陳博士唔係啊，同你做講到咧，即朋友都好大壓力㗎，因為你一係白睇一出咧，你所有朋友都要跪低，唔夠你講，即係同佢哋會埋你會指揮人㗎，你又唔係話咁簡單㗎喎。即係會覺得，即係你要好，你要進步，你就去讀書啦，或者你要做呢樣嘢，你去學啦，你去睇啦，你唔得我就係啊，陪你啦，教你啦，幫你揾埋資料，你去做啦。我嗰個嗱，你一見我講嘢快就白睇㗎啦嚇。咁係啊，跟住點解會鬧爆我個老公咧？就因為阿白太連計數都快嘅啦，例如家庭開支啊，點樣儲錢啊，邊度用幾多啊，佢都好快嘅，即係秒速。即係你諗下一個咁高級、咁高學術水平嘅人去計呢啲家庭數，唔夠一個女人計嘅時候，你諗下嗰個男人嗰個尊嚴，即係佢都好難。我又好理解點解佢唔中意白太嘅，我都好明白嘅。即係我而家好翻咗，我好明白咧，將心比己，喂係男人都唔得啦，同埋我個仔大個咗啦。咁係啊，但係其實佢調翻轉啦，即係個老公需要理解就係點解個太太會咁，就係因為其實食咗好多壓力啊。其明白。實唔係個老公俾，而係個老公無法明白個太太嘅壓力。你喺外界，哇！你諗下，即係所有識你兩公婆嘅人，每次見到你都只係問你老公點啊？你照顧得佢好唔好啊？你要照嗯，顧佢喎。你諗下喺30年婚姻裏邊受咗幾多千萬個教誨，即係見到每一個人，無論嗰個人大過你細過你，都要教訓你，你要點樣照顧佢。即係我到最後，我老公50歲嘅時候，有一日我哋無意中發覺，原來佢蛋都唔識煎一隻，因為我即係有一日阿仔又唔得閒，我又唔得閒，工人又唔得閒，跟住佢放假，佢有少少唔舒服，我話你自己入去煎隻蛋食。跟住突然間我停一停，咦？即係我當時趕住出門口，咦？你煎過蛋未啊？跟住佢話未啊，哎呀死啦，蛋都唔識煎，我仔點算啊？咁啊，大家趕住出門，阿仔話上 YouTube 睇啦，唔好理佢啦，快啲我哋出門口啦。咁結果就冇人理佢，佢結果上 YouTube 睇，咁睇完之後咧，佢從嗰日開始咧就好努力去鍛鍊煎蛋。咁我2個月後嘅有一日，我望到隻鑊，喂，點解隻鑊搞成咁嘅隻煎 pan？跟住問下工人，工人話阿 Sir 每一朝咧都喺度煎蛋啊，佢又唔落油喎，咁所以個鑊咧就要買個鑊啦。咁即係咁樣啦。講開蛋咁咧，我記得我老婆咧，即係有人啊瞓喺度嘔啊嘔，佢話你可唔可以煎隻蛋俾我食咧？點知我好耐都唔都攞唔到個蛋俾佢，因為我咧就學人哋拋蛋啊，即係一啊，拋咧，成個蛋通嘅油咧，辣到個腳趾公啊，跌咗落個腳趾公，我喺度揾嗰啲油，我老婆話：哇，搞錯啊！我叫你煎粒蛋俾我，而家你煎咗幾個鐘頭，仲喺度揾膠布整隻腳啊！係啦，真係類似咁樣啦。咁即係講翻啦。咁白太係一個好強啦，好理性啦。基本上遇到障礙咧，佢都係可以諗爆頭，跟住去諗到解決方案啦。即係喺我啲朋友嘅眼中，譬如有一個朋友，甚至乎可能個朋友冇提出要求救嘅，佢純粹係有啲嘢做得唔好，白太見到就會即刻話俾你聽，你唔應該咁，你咁樣會影響你個孩子啊！你做家長唔應該咁啊，就餓佢一輪。咁試過啦，我曾經我自己其中一個好朋友啦，唔好開名啦嚇，佢打仔。咁我有一次警告佢，你再打我報警，我親自報警，即係會咁樣啦。呢個其中一個例子。係啊另一個例子，阿白太係犀利到點咧？即係我蠢啦，但係白太聰明啦。即係我曾經有一個親友就識咗一個小女孩，佢喺內地嚟嘅，咁廿幾歲，咩都唔識，就發現佢入咗邪教。咁啊，白太婆竟然可以唔識呢個人，走入呢個邪教度，將呢個女仔救出嚟嘅，係真係救成功救咗嘅。咁而家呢個女仔咧就喺我身嗱，所邊，以你又係有聰明有義氣。我想問下咧，喂，點解你會變咗個畫家先？因為你係啦，咁本來係好左腦噶嘛，左腦係啦，左腦唔係藝術嘅，左腦係好行政啊、指揮、係。邏輯同埋語言。咁你左腦嘅第二個咧，咁點就係解變咗左腦？嗰個憂鬱啊，好唔嗯，開心嘅，即係都有個你知道我講嘅第二個腦，就係咧你情緒嘅左腦嘅嗰邊下低就係情緒腦，就變嗯，咗咧你係好唔開心嘅其實。咁所以係。又爆咗呢個白太。咁點解你會走咗去畫畫？畫畫
似乎就屬於右腦嘅，或者去到第三個腦嘅情緒啊。你可唔可以講講點解你會走咗去嗰條線，而對你人生有咩唔同嘅啟迪呢？咁我右腦就多得阿陳博士啦，因為喺我睇佢嘅時候，佢就叫咗我做一樣嘢，即係佢了解晒我成個 background 啦。咁佢就同我講，你去做一樣喺你由細到大好想做而冇機會做或者做唔到嘅嘢，一樣啫。咁我諗咗好耐啦，翻去就突然間浮起咗，就係畫畫喎。咁其實我細個畫畫好叻嘅，所有學校嘅美術科都係 A 嘅，係啊，學校一有壁布板我做嘅就必定嗰班就攞獎嘅。咁嗯嗰陣時，我以前成日喺屋企都有啲 sketchbook 自己喺度畫，畫咗好多本。咁有一次，我爸爸嗰陣時大約好似14、15歲噶啦都，我爸爸就有一次見到我畫啲畫咁靚，就同嗯我媽咪講：俾佢學畫畫，個女啲畫畫得咁靚。我媽就答佢：冇錢啦，自己畫啦。咁其實都係另外一個創傷啊！唔知陳醫生記唔記得啦？咁因為其實我媽媽係以前我家姐係有學琴嘅，咁即係佢願意去 support 佢學琴，但係有樣好痛苦嘅嘢，佢哋唔知道其實喺房練琴嗰個係我嚟嘅，即係我家姐就冇練嘅，上堂佢上，，OK，上完要練琴嗰啲時間咧，佢練到一半咧就塞咗俾我噶啦，就教咗我彈完之後就我發出聲音，咁佢做其他嘢啦。嗯咁咁嗰次之後我就冇再畫過畫啦。咁直至到陳博士同我講，咁我就翻去諗有啲咩做，畫畫咯。嗯跟住我就諗，咁我就當時開始嘅時候就嘗試自己揾啲畫布出嚟畫，但係唔係嗰個感覺。跟住我就諗，哦，咁咩水彩啊筆嗰啲我都識咯。咁畫咩咧？啊，油畫，油畫係我未學過嘅。於是乎我就去學油畫。我第一堂去學嘅時候，咁啊老師咧就教你啦，嗱畫咗個稿，跟住就教你搽顏色啦。啊，你攞呢個顏色油落呢度啦。咁嗯呢個好經典啦。我當時就拎起支筆，就去撩起一個顏料。當我一撩起個顏料嘅時候，我就咁樣喎，哇！即係觸電咁樣。好經典啦！我裏邊充滿愛嘅感覺，好 OK，大份愛嘅感覺，成個人咧發熱暖晒。係哇！我淨覺得嗰一刻我係同拎嗰支顏料嘅筆談咗戀愛，嗰個愛嘅感覺好大好大好大，我就從此不能放低支畫筆啦，就係咁啦。我每一次拎起支畫筆都充滿 energy。包括我喺我嘅畫室畫畫嘅時候咧，我一畫畫就好熱噶啦。包括你就算即係你夏天更加唔使講啦。即係試過一次係點咧？譬如夏天可能30度，咁我一路畫畫，我開大個冷氣，咁我嘅助手咧就即係我頭先邪教救出嚟嗰個，而家係我 part time 係我助手嚟嘅。咁佢就喺我旁邊嘅寫字台度做嘢。好啦，當我一畫完畫放低支畫筆嘅時候，我就見到，咦，做咩你着住件 cashmere 啊？跟住佢話我想着羽絨咁滯嘅。咁其實即係我係 share 緊，當我畫畫嘅時候，嗰個裏邊自發嗰個 energy 好大咯，即係嗰個係係。能量。咁誒，咁其實同埋我呢一個過程就係陳博士提我啦。首先係我由細到大一個好想做而冇做嘅嘢，當我同呢一樣咁想做嘅嘢有一個 connection 之後，我個人就會好似係咪政府啊？政府啜埋咗，跟住爆發咗一個能量。咁呢個我相信係右腦嗰個能力嚟嘅，係啦。嗯咁當阿陳博士去同我分享佢呢個左右腦呢個研究嘅時候，其實我都有去睇翻啦。即係我好清楚我個白體一定係左邊嘅情緒同左邊嘅理性噶啦。呢個唔使我諗唔使人講，我自己都意識到啦。咁右邊一定係我畫畫啦。譬如我畫畫，除咗嗯我要用情感之外啦，我要用感受啦，我要好清楚我自己嘅。係啦，即係一個真正嘅藝術家，你其實係好清楚你自己。even 你畫一張抽象畫，其實你唔係胡亂咁畫嘅。就算你嗰個 moment 係發自內心畫完，你之後都一定會 aware 到你究竟係做緊啲乜嘢嘅。即係如果你畫完一係張抽象畫，我唔知啊，咁你唔可以嘅一個藝術家，你只係一個藝術愛好者。咁藝術家係一定好清楚自己做緊啲乜嘢。係，咁即係你係有個意思你想表達出嚟，或者你有一種特係啦，別嘅感應，咁好想將裏邊就透過畫作咁啊表達出嚟，係咪咁啊？嗯我冇刻意去表達俾別人。我開頭表達我你自己。未去做藝術家嘅時候，我開頭畫係因為我同呢個畫畫談咗戀愛啊嘛，係咪？談咗戀愛，咁我都係會成日畫畫啦。咁我係畫畫下畫到
某個階段就覺得我好適合做一個藝術家，咁我係。先走嗱，其出嚟。實如果我哋講緊右腦咧，就係一個係藝術嘅腦。咁呢個藝術咧係同你嘅內心嘅心靈嘅結合，同埋咧同呢個宇宙結合嘅喎。係係咁我哋係係就算唔講話係咩靈界啦，就係講 energy 咧，即係譬如話一個卵子同埋精子結合變成一個人喎，幾多 energy 啊！但係。係當你受到好大嘅創傷衝擊咧，你啲 energy 就沉晒落去嘅。咁但係當你揾翻你自己咧，好似啲火山爆發或者啲能源咧開始噴發出嚟咧，啲 energy 就好多嘅，而係可以我分享翻一樣嘢，就係我當時浸親嘅時候去睇陳博士，佢叫我仲有一個動作，又係佢叫我做嘅，就係佢同我講，我喺石澳浸親，佢叫我翻石澳。咁嗰次係一個好大，頭先我漏咗啦，咁一定要補充嘅就係佢叫我翻石澳面對個海，因為其實我由細到大咧都記得我被浸親點樣俾個浪拖出海嘅過程，我冇忘記過。但係係一路咧就冇乜感覺，直至我去見到陳博士嘅時候，佢當日同我講咗一句：你一個孩子受咗咁嘅創傷嘅時候，你會當時原來我嘅潛意識係覺得我被大自然放棄。陳博士當時講呢句，我記得我喺佢嗰個診症室嗰度係咁爆喊，你記唔記得啊？鄭醫生係咁狂喊，就係因為你講咗呢句，原來呢句嘢咧係一直潛藏咗喺我潛意識，但係因為我太細個受傷，我唔識表達。我冇文字去表達，但係陳醫生佢代替咗我用文字表達咗出嚟，其實佢表達咗我嘅感受，跟住我就爆喊。咁跟住之後我就真係去石澳。咁我去石澳點咧？又摸下，因為我係俾個浪推咗上啲沙度，再喺沙堆嗰度沙底嗰度拖出去嘅。咁我就去摸啲沙，一路摸，哇！嗰個預歷嗰個記憶點樣俾佢拱上拱落啊嗰啲咁樣，全部出晒嚟。咁就喊得好犀利，喊到個救生員企喺我隔離，但係我又喺個沙嗰度喺岸啊嘛，佢冇嘢做。跟住突然間，咁我跟住就去聽個海浪聲，聽下嗯佢嘭嘭，就一路喊緊啦，一路覺得點解你要咁對我，即係對住啲沙講點解你咁對我，跟住對住個海講點解你要咁對我，即係喺裏邊講下點解你要咁對我，令到我個童年即係發生咗咁多唔好嘅遭遇。突然間嗰啲海浪係咁嘭埋嚟嘅時候咧，喺大約第五六個海浪，突然間有一個嘭，誒可以嘭到入去我心裏邊嗰一嗯下，佢唔係打我，心裏邊咧係好似有人即係咁樣撫摸你嘅感覺。哦第二下再嚟，第三下再嚟，跟住我放鬆個人就俾佢彈啦，就係咁樣彈咗幾下之後，你會覺得佢喺我心裏邊，喺我嗰個創傷嘅傷口裏邊不斷咁樣安撫你嘅感覺。跟住嗯再有一下，我突然間叮一聲，哦，你唔係離棄我啊，你係救翻我。因係為有幾多人喺石澳俾浪咁樣扯咗出去，可以翻上岸。原來個海唔係離棄我，係救翻我。就跟住即嗯刻啲眼淚就收晒啦。收晒之後咧，我仲可以仲想行前，因為我記得當日阿陳醫生係叫我帶埋啲識游水嘅朋友一齊去。我係我先生啦，我幾個朋友一齊去。咁我有一個朋友水性好好，就掹住咗佢。我要走埋去接近個海，走到埋去啲水沖到隻腳。一路沖隻腳，佢哋好驚啦。跟住我又揾手掂嗰啲水，跟住不斷，跟住嗰啲水沖埋嚟嘅個感覺咧，就係同佢頭先安撫我感覺一樣嘅，唔，OK 係 OK 傷害我噶。跟係住亦都有佢係 protect 我嘅感覺。跟住我仲坐咗喺嗰度，俾嗰啲水去即作沖湧埋嚟，一路嗰啲浪好輕湧埋嚟，就係咁樣係啦。我就嗰係。個創傷就係俾陳醫生醫好咗，所以嗱呢成口都。個咧，即係好似大自然再擁抱你啊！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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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我唔覺得佢係傷害我。雖然我而家坐船都驚，我上次啱啱我舊年去完威尼斯做一個雙年展嘅平衡展嘅時候，我坐嗰架船，我又唔知點解我坐喺船嘅某一邊，佢一大浪咧，我就驚到喊晒。但喺船嘅另一邊，唔知係咪同個腦有關啦？喺另一邊我就冇事咯。咁但係起碼我呢個創傷令到我覺得我成日我呢個事件，即係陳醫生醫好咗，令到我嗰個傷口可以康復，亦都冇再因為覺得自己細個俾大自然離棄咗，然後然後
即係個人好受傷。咁仲要我爸爸救起我嘅時候，呢度要講少少，因為同我張畫有關嘅。佢救起我嘅時候，佢一路游緊翻落，其實我係暈咗嘅。我突然間有一刻聽到有小朋友喊，聽到有細路仔喊，跟住我眯埋眼嘅嚇，我個裏邊喺裏邊揾邊個有小朋友喊，邊個有小朋友喊，周圍揾就揾翻下，突然間有道光刺落我個眼，一查呢一個小朋友喊嘅聲，唰一聲黐埋我耳仔度，原來係我自己，跟住再聽再喊緊，原來係我自己喊。我想講呢個就係嗰個解離，嗰個距離就係嗰個解離。咁嗰道光殘醒咗我之後，我眼前望到嘅就一打開眼望到咩？就係一座山。所以山對於我嚟講係一個重生，亦都係一個人生嘅象徵。OK。我從此亦都細個係好中意睇山，我到而家都係。我每個旅行，譬如我去紐西蘭，我都係譬如我先生揸車，我都係會望呢個山咁得意嘅，橙色嘅。其實我係由細到大都望好多山。所以你好多畫都有山嘅，我發覺。係啦，我嘅畫山係來自我嘅潛意識，我重生嘅景象係啦。咁所以我嘅畫點解可以咁充滿能量？係因為就係我一打開眼望到個山就已經係一個重生就係一個力量，一個人生命嘅 energy 咯，亦都係大自然俾我嘅嘢。所以點解會畫水？就係因為我度過咗石澳呢個創傷，水對於我嚟講，水能載舟亦能覆舟。但係喺我醫翻好咗之後，大自然嘅水對於我嚟講佢係守護咗我，佢擁抱咗我，令到我爸爸可以揾到我先啦，係咪？如果唔係咁捲咗去邊啦？你鯊魚食咗啦，即係所以佢喺我嘅畫裏邊都係一啲帶有生命力，亦都係你見我大部分嘅水都係平伏。咁其實我哋嘅水對於我哋人生嚟講係挑戰。我喺呢度想講，我俾浪捲出去都係水，但係個水亦都係令到我爸爸可以揾翻我。起碼可能我浮上嚟，因為我唔知我暈咗啦嘛，浮上嚟，即係我爸爸唔知喺邊度揾，咁一定唔喺水底，即係佢嗰個可成也敗也，佢係有兩個功能，咁變咗喺我嘅畫裏邊，其實佢係一啲挑戰，咁而我嗰啲雲霧就係咩咧？其實我哋人生好多轉變啦，喺我自己古仔裏邊。即係無端端細個俾佢捲走咗，跟住俾人蝦，然後我又去讀書，我跟住又變咗唔同嘅人格，又變咗咁強，跟住我又走去讀書，又再攞咗獎學金，我仲有讀咗好多咧，即係我有中醫，又電腦，其實好多嘢讀咗，咁又讀易經啦，你對於即係易經啦，係啦係啦，易經我即係嗰讀數啦，我又讀啲數思想好多年啦，冇錯，啊，即係好多哲學，即係其實嗰啲雲霧就係其實我哋每個人嘅人生都係咁，唔係淨係我。嗯，係啦，每個人嘅人生都一樣，亦都係起起跌跌，變幻無常。你唔會知道佢雲霧一吹就散，但係嗰座山係一定就唔會咁易吹走。座山就係我哋自己嘅人生咯。我哋係我哋好似一座山咁，去承受唔同嘅雲霧吹埋嚟，同埋我哋流水就係我哋人生嘅挑戰。可能佢有時會翻起個佢會好，但係我哋都可以好似一座山咁樣坐喺度，同呢啲大自然一齊相處咯，一齊去享受嗰個變幻無常。你可以轉化係一個美麗嘅風景。咁我嘅畫畫出嚟，同埋我呢一個探索人生嘅古仔，我希望即係可能觀眾睇到，或者我嘅藏家睇到，佢望到張畫，其實佢見到自己嘅人生。其實我啲畫畫得咁好，就係其實我當中係表達緊，我哋有好多我哋自己嘅成就。我哋要擁抱我哋自己嘅成就，欣賞我哋自己嘅成就。可能有時好少嘢，好似陳醫生頭先你講嘅煎隻蛋，其實你煎到你都可以欣賞下自己，擁抱自己嘅成績。因為我平時真係爐頭都唔曉開，我而家煎咗隻蛋咁，你其實都 appreciate 多啲自己，同埋去探索下自己有多啲即係多啲成績，多啲好嘅嘢。咁我都冇諗過我自己會成為一個藝術家，但係當我去拎起個顏料嘅時候，我有咁大個 connection，我會覺得好神奇咯！我從來冇諗過自己會係一個藝術家，但係原來有好多嘢係你估唔到，你可以多啲嘗試。即係如果了解咗你嗰個即係心路歷程咧，睇你啲畫就更有味道啊！即係我初初話啲點解又好似腸啊、有雲啊，又好似浪啊、水啊，點解又有啲山就變咗紅色啊？其實即係你淨係講晒就係嗰個山係擁抱你啊，啲水係喺度擁抱你啊，好多愛啊，好似好多浪啊，好似周圍圍住你啊，成為一種好燦爛嘅圖畫咯！即係其實我哋每個人都係一樣有呢啲經歷㗎啦。
我都覺得好榮幸嘅認識你，即係你一個好我唔會係傳奇、好特別。好特別嘅，係我都好多病人，但係咧你係我其中一個好即係好 power 嘅病人。多謝，我好多謝你醫翻好咗我咁多。雖然解離症未必能夠100%，我時間唔中都會變咗第二個人。尤其當我受到壓力或者刺激嘅時候，但係我都真係好翻咗好多咯。起碼我有時可能解離咗一陣，我自己會知咯。咁係但係我知未必代表我一定反得翻轉頭嘅，即係譬如可能你受咗某啲壓力，你需要用嗰個人格去應付外界嘅時候，都唔需要去啱嘅，轉翻轉頭。我俾人蝦緊嘅時候，我仲轉翻轉頭，又俾人蝦死喎大佬，唔想係啊，再俾人所以蝦，由佢反擊啊！即係咧，其實咧每一部分都係好嘅，即係我哋個腦啊，就算你嘅白體好理性邏輯係好嘅，佢保護你。咁你嗰個俾人欺凌嘅，其實即係你係需要人哋，你話你其實產生好多你對人嘅憐憫嘅。我覺得你對人咧特別俾人欺凌嗰啲咧，你特別憐憫嘅，即係你唔會嫌棄佢哋，因為你俾人嫌棄過。咁然後咧，你可以去到第三個我對兩，細路仔係特別唔嫌棄，即係係啦，即係我對細路仔係特別同情心好大。即係可係啦，能我好憎佢阿媽，我覺得佢阿媽好衰咁，即係我會因為嗰個小朋友好好，我就寬恕咗佢阿媽。算啦，我又提下你啦，你唔好咁樣啦，咁即係我會咁。係啊，好啊，所以咧喺邊話你慢慢咧，即係可以隨時好似睇到你四個腦邊個腦喺度運作係最好啊，好美麗，好似你幅圖畫咁，好 colourful，咁配合得好咧，係你嘅人生係更加燦爛咯。其實我哋左右腦都好大，同埋藝術有好多學好咯，即係譬如就算你欣賞藝術，其實藝術唔一定代表畫畫啦，亦都唔一定代啊，表你去做嘅。其實譬如好似我認識有啲收藏家，其實佢哋睇好多好多藝術品，佢哋個腦都好犀利，佢哋個左右腦其實可能比一個藝術家更勁，因為佢哋睇好多。咁最主要你係我想講嘅就係你要揾到你自己屬於你自己嘅藝術啊！並係啦係啦，唔係去人云亦云啊！你彈琴咁好聽，我又去彈。我見好多人都係咁咯。啊，你畫畫好好，你教唔教畫㗎？我想跟你學。我會問佢，你能唔能夠一日8個鐘咁樣畫畫？我真係可以畫8個鐘、12個鐘、14個鐘，因為我畫畫係精神㗎嘛，我唔會眼瞓㗎嘛。咁你得唔得？佢即係我會聽到有啲人學畫畫話，哇！我唔得，我畫2個鐘都想瞓低。咁我心諗你點做藝術家啊？喂，即係我都唔係好明啦。咁即係你可能要揾一個屬於你自己嘅藝術。可能你啱，係寫一個藝術嘅評語，或者你純粹係一個觀賞者，一個藝術愛好者睇、收藏、買隻音樂嚟聽，或者跳舞，其實有好多咯。你要揾你，或者你可能就純粹係儲一啲畫冊啊，即係可能唔同藝術家出咗啲畫冊，你儲畫冊，你喺睇嘅過程，你已經係同你嗰個右腦嗰個藝術嗰個情感區係做緊 connection。係啊，佢可以咁你一做緊連結啊，connection，係啦，係啊，你做緊 connection，你當你同佢越嚟越 connect 越親密嘅時候，你個右腦嘅情感區就會越嚟越發達，佢會同你越嚟越近，即係好似我同個海同我嘅創傷黐埋咗一齊，佢變成已經就修復啦，即係我唔知我陳醫生要幫我即啱啊，係絕對啱解釋下，啊，所以即係你可以係啊。打通到咯，係啊，即係其實我哋好多時，你打通到我啊，哋我哋嘅理性同個感性係好遠嘅，即係係係口不對心，咪就係理性感性不一樣咯。成日有人口不對心係咪？其實個心我想咁，係咪個口就唔緊要啦，冇問題啦，我放低個喎，根本放低完之後翻到屋企就其實裏邊唔得，但係又同人講我又好人好有型咁係咪？講咗我冇問題，翻到屋企又唔得，咁點啊？不能同人傾訴嘅時候，咁咪抑鬱咯。我覺得抑鬱係咁樣嚟嘅其中一個原因。咁嗯，因為你無法勇氣，咁其實佢係咪想咁？佢唔係，因為佢自己左右腦去太遠啊嘛。所以雖然係我裂咗，就可能我左右腦可能前後啦，即係我變位啦。但係正常人咁嘅時候，其實佢哋可以做一個 connection。即係你左右腦你要互相擁抱咯，你要擁抱你自己就係個啱，愛自己。係啊，係啊，你絕對你唔正確，你連自己都唔明，你難道你又有點樣有嗰啲，即係你想有啲咩咧？你連自己都唔了解，係咪？即係你連自己想做嘅嘢，你都即係除咗唔好作奸犯科啦，你連自己想做嘅嘢你都唔敢做。係咯，我而家會噶，我睇咗陳醫生之後，如果有人蝦我，我會出聲噶，我會出聲，即係我未必會鬧翻佢，我會窒翻佢咯。即係或者我會走咯。陳醫生我識走啦，而家即係嗰個現場太過唔得，我就會唔出聲，嗶嗶咁樣走咯，或者唔去咯，係都啱嘅，唔出係啊係現咯。啊。
我以前係唔識㗎，即係唔識走喺度坐喺度俾人係咁鬧啊、狂轟啊，喊又唔識喊，就係坐喺度狂轟啲嘢發脾氣鬧人，人哋又覺得我更差，其實根本都唔需要理佢哋咁早咯，你自己你咪繼續鬧嗰張凳咯，留張空凳俾佢鬧添啊！即係我而家會識咯，咁就係因為我揾到自己屬於我自己嘅藝術之後，我會識擁抱自己咯，係啊咁樣，嗯，因為個能量亦都大呢個好咗。緊要，呢個好緊要。好多謝你啊，我唔知我接受我哋講唔講得到嘅訪問。嗰四個腦嗰個 function 嚇，咁啊，右腦嗰個理性就係我點樣去構圖我啲作品啊，我點樣去畫我啲作品，係同埋我點樣去做我嘅展覽，我參加啲咩展覽我都有 plan 啦。咁我譬如我喺香港，香港未係好識欣賞我嘅，我就同埋成日俾人蝦啊！喺香港入行嘅時候，好多啲前輩佢未必會真係會 support 你啲後輩，佢反而成日喺咁踩你，踩到你自尊心受損啊！爭啲，咁我就去法國咯。咁結果喺法國俾我有好多好嘅成績，所以我又多所以你謝佢哋踩。攞咗幾個沙龍㗎喎，係嘛？你好似攞咗三三個。大沙龍，法國美術沙龍咧係代表中國嘅。喺2022年，我代表中國9個藝術家之一啦。跟住春季沙龍，我連續入咗3年，今年會成為獨立沙龍嘅藝術會員，國際藝術家會員啦。跟住秋季沙龍，舊年第一次入，咁個 Vice President 高調欣賞我嘅作品，同埋將喂，你一我嘅作品。個作品係咪放咗響呢一個即係達文西嘅博物啊，係啊館？，Leonardo da Vinci Museum 羅馬達文西博物館收藏咗我一張作品。哦，試下你 send 俾我，我去羅馬就去睇下你個作品，係即係未啊？你開咗 阿阿阿 picture。館長咧，因為咧我將畫運過去嘅時候，跟住其實有人幫我帶過去嘅。佢嚟嚟去去，佢哋大家夾唔啱時間。我琴日仲同佢哋溝通緊話嚟緊，可能唔好夾啦，因為館長都會去其他地方。叫話館長就安排啲時間就影咗相，即係 send 咗啲 certificate 嗰啲俾我先。OK 張 OK。畫就已經運咗過去，但係嗰個運過去嗰個人想同佢見面影相或者拍啲片，但係佢哋兩個夾嚟夾去都夾唔啱時間，嗯，就係咁樣。係我唔知講唔講到，係好講到，你有冇話咩最後一兩句總結啊？或者即係好多謝你抽你寶貴嘅時間，咁啊可以同我哋有啲對話，又要喺度見到我又會流下眼淚，好好嘅，你係啦，可以。我冇預計過啊，真係搞笑啊！次次一見親你一開口講嘢，次次都係喎，原來而家都係喎，一開口講啲心靈友就即刻第一時間喊咗先，哎呀真係。所以你對我又恨，你又想見我又唔想見我。咁啊冇嘅，OK 嘅。我係首先我好多謝陳博士，即係將我由咁爛散晒嘅心靈，即係佢碎片好似個 puzzle，即係散晒嘅。佢幫我一路砌到我有一個完整嘅 puzzle。雖然 puzzle 上面始終有裂痕，但係我都係一個完整嘅 puzzle。即係我覺得佢幫我一個散咗嘅人格砌翻好。我有啲人格係好近嘅，即係多唔會。多謝你前幾個月過嚟美國嚟探我，嚟我屋企坐。係啊，我上次去美國喺邁阿密做 art fair 嘅時候，我跟住係。落咗 LA，跟住我亦都有去陳醫生屋企嗰度探佢咯。係啦，好啦，Anson 有冇咩做總結啊？你啊？係啊，我諗我從一個即係旁觀者啦，其實一路聽咧都對我好大嘅即係得着啦。因為冇諗過哇，即係我聽陳博士講係好傳奇啦，我只係從文字上去了解，咁但係即係從你生命上一路自己去展露出嚟你嘅過程啊，一步一步由個大自然去即係即係去治療翻啊你成個嘅即係心靈，以至到你今日活緊一個即係好好美好嘅人生，即係好豐盛嘅人生，即係我為你好感恩咯。即係我諗多謝多謝。唔係好多人啊，係可以咁樣扭轉到嗰個即係低谷，然後爬翻上嚟。有好多人甚至我自己身邊認識嘅係可能走上咗一條即係翻唔到轉頭嘅路咯。咁但係一路聽你講，即係好在你身邊有好多同行者啦，你亦都遇到即係阿陳醫生啦。咁啊，即係一路喺嗰個過程入邊，能夠即係咁樣即係又可以繼續追求你嘅人生，去畫畫，去發掘，去唔同地方，
有好多嘅即係成功感喺裏邊啊！即係我覺得呢樣已經係好難能可貴嘅事咯。咁所以即係我嘅即係補充只係我為你感恩咯。即係今多謝。晚我諗即係聽到你嘅一個見證啦，我相信即係呢一個嘅視頻啦，都能夠可以祝福到好多可能有相似經歷嘅人。當佢哋即係喺嗰個走唔出嘅位嘅時候，啊，原來都有一個叫做 case 嘅人喺過去，佢係咁樣走過咗。咁所以可能即係你嘅見證可以成為即係別人嘅祝福咯嚇。咁啊，即係好多謝我會有一你今晚。個補充，就希望所有人擁抱自己嘅錯誤，嗯亦都擁抱自己嘅成功。嗯即係你明唔明我意思？即係嗯，唔使晒望住就係人哋得，明明明，你自己唔得，你都有得嘅嘢，但係未必係同人，可能係不一樣。你唔好唔要你自己嘅嘢，你任何你事無大小你有嘅，你都擁抱。包括你今日可以呼吸，你可以眨眼，你可以健康咁樣行走，你都應該擁抱呢樣嘢。咁如果有啲曾經做錯咗嗯嘅嘢，唔緊要，只要你改過，仲可以喺個法例上或者個天上面可以俾你改，你都要改。你要擁抱你自己曾經錯過，你要面對你錯過，你才能夠改過。我真係有面，我去嗯睇陳醫生嘅時候，係佢話幫我聽我解離，我完全唔知自己解離，解咩嚟啫？黐線嘅，佢話我咪分裂喎，都唔知咩嚟嘅。咁我係由完全唔知咩嚟嘅，又唔明點解佢會知道我裂咗嘅，跟住仲問我個仔：你阿媽係咪唔同咗？我仔話嚇，我媽一向都係咁嘅。哇！我好震驚嚇，我一樣都係咁。係啊，我媽一向都係好唔同人嚟嘅，佢同人哋阿爸一樣。我係好震驚咯，即係到我又唔知，到我開始聽到呢樣嘢。到我接受自己原來係咁，我有擁抱自己係咁，我甚至乎而家係好共存嘅，係。我個簽名，我講個秘密俾你哋聽，嗯我啲畫嘅簽名係 case，跟住後邊3點，冇乜人留意，有人問過我，但我唔多答。其實我3點就係我3個人格，我係3個人格一齊創作嘅。咁我做一個總結，我哋每個人咧發揮我哋嗰個潛能係得3%啊！我希望在座每一位，你哋可以即係其實苦難咧喺我哋人生裏邊咧，可以係一種磨練，同埋我哋一種學習去提升自己嘅，即係唔好停咗喺個苦難裏邊，或者係喺度自怨自艾，而係咧不斷去揾機會咧，去不斷咁樣提升啊！將自己好多嘅創傷咧，其實我覺得你咁多創傷咧，可能就更加隱藏真係咗你好多好多，潛能，一爆咧就爆到出嚟啊！即係嚇，可譬如你畫能太多創畫一路都有㗎，不過即係阻住啫嘛。我以前細個唔瞓覺我都畫㗎，好開心㗎畫畫。不過我阿媽話咧，畫家死咗先出名，我叫我唔好學畫畫，所以我乜都唔得啊。後來讀書，咁當然我後期就開咗個腦啦，好啲啦。不過我唔我會嘅，我一定係喺在生時就出名。好咁啊，多謝晒，好多謝 咁如果大家有 Anson。咩哇，唔開心，我覺得大家都可以揾下陳博士傾下偈咯，係啊，即係係啊係啊，同埋你佢佢係諗下有咩我仲好叻想聽咧，去我哋探索人哋內心世界。嗯。哇佢阿 Cassie 佢個仔又好叻，佢老公又好叻嘅，第日有機會，如果你哋唔係 OK，介意，我老公而家對我好唔介意，嘅。係我想講係啊係啊個嘅右腦嘅情感區咧，係可以渲染其他人。即係我都係畫咗畫之後，我老公開始對我越嚟越好嘅。係啊，係，我覺得係你哋嘅關係好嗯。似都越嚟越好啊真係好咗好多，係啊！好咗。係你次次畫展佢都幫你手搬搬抬抬，我去探你嘅時候啊，佢佢隨時係緊張過我添。同我問係咪你係 屋企人？OK，多謝多謝。好啊，今日嗱，好多謝即係陳博士啦，同埋阿 Case 啦，同我哋真係進入一個好深度嘅探索，同埋一個真有血有肉啊嘅見證嘅分享。咁咧，再一次多謝即係 Case 啊，我哋有機會可以再揾 Case 啦，可能同我好，哋即係喺啲唔同嘅角度去分享。我諗最主要都係想幫多啲人走出佢哋嗰個嘅困局，好嘛？咁啊，我嗯哋今集就去到呢一度先啦。咁我哋下次嗯，有機會再見，拜拜。好，大家努力，拜拜。拜。